東星計蒸幾耐嘅嗱？東星斑咧頭先都講咗啦，蒸魚嗱之前係點樣做啊？如果你跟翻頭先歪巴嘅方法啦，刮晒啲血啦，刮晒啲骨出嚟洗，刮晒先好去洗啊嚇！緊記係呢樣嘢嚇，刮晒啲鱗啊，再刮一刮啲鱗啦，再刮一刮啲潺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劏開個肚裏邊咧，就再刮一刮啲魚骨啦嗰度，再刮一刮啲血啦，然後先至去打開個水喉水，唔好大沖啊，千祈有一條水柱揸住佢，慢慢咁樣洗下佢，冇錯啦。洗乾淨咗之後咧，擎乾水索乾水，緊記下。蒸幾耐啊？10到14兩嘅，牙灣就6至8分鐘。洗得乾淨係唔需要落薑㗎，你落薑係因為你洗得唔夠乾淨，佢有腥味嘅啫。蒸要點樣蒸啊？頭先講咗啦，煲起個水，水滾咗，等多1分鐘，唔好心急，係啦，等一等佢先，係啦，等一等佢先，等佢啲夠熱啦。你放個碟上去，記住喎，蒸魚咧係連個碟一齊放落去嘅喎，你唔好水滾咗先放個碟落去喎，你咁樣樣就大件事啦，個碟係凍嘅，條魚又凍嘅，你咁樣蒸起上嚟就唔好食啦。所以咧蒸魚緊記啦，佢滾起咗，你等佢滾一滾啦，然後連埋個碟啊，記得係連埋個碟一齊入去蒸啦，擺咗落去先，水滾咗啦，3隻筷子都擺埋落去一齊蒸啊，係啦，冇錯啊。一早擺晒啲碟同埋筷子入去，3隻筷子點樣樣啊？晾起條魚，係啦。如果你真係要落葱嘅，啲葱就擺喺嗰啲筷子嘅旁邊就得㗎啦，唔使擺落條魚度㗎。咁如果你真係擺太多葱落去咧，你破壞咗條魚嘅味道咯，會係咯，就係咁咯。咁跟住你蒸幾耐啊？你真係想食好啲嘅，就蒸6分鐘、7分鐘就冚過1分鐘咯。你真係好驚嘅，你咪直接蒸夠8分鐘咯。咁條魚係點樣睇佢醒唔醒目咧？睇佢眼珠仔同埋睇佢支旗咯。佢支旗同你講緊揮緊手啊，拜拜拜拜咁樣樣咧，咁佢就好新鮮㗎啦。